呢度咧又有工程喎，佢係咪想駁闊啲咧？真係好唔同嘅喎，佢豉油咧係有肉味㗎，嗱唔係淨係得啲油香嘅，油香嘅固之然香啦。哇！佢啲薑咧，紫薑咧，酸酸辣辣，好好味。佢唔係好辣嗰種啊，係嫩薑嚟嘅。好嫩嘅呢啲啊，已經啊隻骨啊打折啦，14蚊3隻，有幾重啊？我睇唔到，字太細，老花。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咧係晏晝啱啱好5點。我同個老婆咧今晚就打算嚟海珠廣場附近揾嘢食嘅。咁我哋會往屯一大廣場嗰個方向行過去。咁啊，其實離呢度好近嘅，一個地鐵站咁大把嘅啫。咁我哋一路行一路睇，如果有邊間餐廳比較好嘅，我哋就會入去食。不過而家5點鐘冇理由咁早食飯㗎，咁啊帶大家行下街先啦。喺我面前咧就係去華夏大酒店嘅地方喺呢度嚇。如果各位觀眾想翻嚟廣州，你話除非你真係住喺呢度附近啦，大南路嗰啲咁，梗係冇嚟整到咁遠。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有一選擇咧，強烈建議去到中國大酒店落車，因為咧就喺酒店裏邊或者花園啦嚇。花園酒店外邊整緊路就不必啦，睇下對面。嗱就係咁樣樣啦，嗰部車係澳門嘅，呢部我斷估應該喺香港嚟㗎吧嚇，我唔知係咪啊嚇，因為寫繁體字啊嘛。咁嗱，你一落車地方，到時邊部電雞衝埋嚟咁撞到你就唔好啦嚇。面前就係東江海鮮酒家，咁我哋如果有觀眾喺度落車喎，海珠廣場喎，咁會唔會選擇呢度飲茶食飯呢？我同老婆就嚟過一次嘅，點講呢？平就真平。平到好離譜嗰種，甚至乎可能會係我哋飲過茶之中其中一間最平。但係餐廳裏邊嘅環境，我講當時啊，我唔知而家啊，就真係一般啲啦。咁但係咧，佢最大優勢咧，隔離行過去就係海珠橋啦，咁啊行路過去海珠區都得嘅，好方便。另外仲有個事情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就有太平館西餐廳。太平館啊，西餐廳就喺呢度啦。咁話說其實附近咧就係太平沙嚟嘅，咁但係佢創始點唔喺呢個地方嚟嘅。之前就介紹過，如果住喺華夏大酒店附近，究竟去邊度食嘅靚早餐又或者宵夜啦？咁今集咧可以講係叫做帶大家嚟睇下如果喺海珠廣場附近、華夏大酒店附近，如果住宿嘅話，究竟去邊度遊玩呢？咁嘅其中一個咧就係前邊嘅天字碼頭啦。我哋面前咧就係海珠橋啦嚇。早排我經過，但係當時因為落雨，我都冇時間影啊。呢度咧又有工程喎，佢係咪想駁闊啲咧？你睇下佢又整嗰啲橋墩嘅喎，你睇唔睇到啊？兩邊都係嘅喎。咁唔知遲啲會有啲咩大搞作㗎？如果早排我哋去江門台山睇嗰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咧，咁嗰度大多數都係民居嚟嘅。但係如果翻嚟廣州咧，就會有更多一啲當時民國嘅政府機構嘅舊建築見到啦。譬如我哋面前咧就係舊嘅人民銀行啊，當時嘅嚇，咁而家咧就變成工商銀行第一支行啊。不過而家5點鐘梗係收咗工㗎啦。但係裏邊咧我好似入過去一次嘅，裏邊嗰啲建築物咧都係好民國風嘅，即係樓底好高啊，入到去會好涼爽啊，唔會有好悶熱嗰種感覺嘅。咁如果翻到嚟附近遊玩，因為其實喺海珠廣場地鐵站行過嚟咧，大概5分鐘到啦，就會見得到㗎啦。咁啱又經過，咪過去睇下也不妨嘅。咁然之後，如果喺呢個方向繼續行過去咧，就會去得到八旗二馬路同埋前邊呢個位置，但係就係天字碼頭㗎啦。一邊就遙望住對面嘅海珠區啦，一邊就望到呢啲當時民國風嘅建築物。不過咧，如果喺
濱江中路、元江中路呢度行緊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小心嗰啲電動摩托車啦。不過好在呢度咧就比較闊嘅，同埋可以睇下上邊嗰啲古樹啊嘛，係咪？咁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哎呀，真係唔記得啲路點辦咧？其實咧呢度係有地圖可以睇嘅。嗱，譬如呢度指住天字碼頭、北京路咁啊，好 OK 啦，係咪？又或者呢個有廣交會舊址，其實就喺賓賓商場嗰度、賓賓時裝嗰度啦。廣州賓館又係呢個方向行過去。咁其實呢個方向行入去咧，其實就係太平沙嚟。雖然裏邊整緊樓盤搞到亂七八糟，但係其實一直行就得㗎啦。人係可以行得到嘅。一出翻去就係北京路地鐵站嘅所在地啦，好近嘅啫。嗱，再嚟咧，呢度就係天字碼頭啦。如果我冇記錯嘅咧，佢除咗啲咩廣州日遊啊、夜遊嘅上船點之外咧，好似仲有渡輪過去對面江嘅。應該冇記錯㗎。咁你見到有啲人上船喎嚇。哦，佢哋坐水巴。冇錯啦，呢個咧係水巴。我睇見上邊寫住嘅字咧，係可以去得到中大嘅。咁佢每日咧，佢唔係話好頻繁，好似巴士咁樣一到站又有下一班，好似地鐵咁。佢又唔係嘅，佢係固定時間先開出嘅啫。咁所以如果諗住靠佢嚟通勤咧，就不必啦。但係如果咁啱你經過各大碼頭喎，入去望一望水巴就到啦。咁使啲咁多錢，好似幾蚊嘅，唔知6蚊定2蚊，我唔記得咗啦。坐下欣賞下元江嘅風景，亦都係不妨嘅。另外面前呢個又係廣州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就係珠江日遊。我諗佢哋應該係啱啱參加完，個個喺度等住排隊。呢個時候排隊準備珠江夜遊咧，我唔知啊嚇。因為而家5點幾，應該冇咁早吧？啲小朋友同啲阿爸阿媽食住個暑假嗰個尾巴，就梗係玩到佢盡啦，係咪先？冇錯啦，就係呢度啦。佢哋入去做緊乜嘢咧？就係排隊攞飛。所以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想參加珠江日遊夜遊咧，一定要早啲嚟攞飛，一定要早啲嚟攞飛，同埋一定要早啲嚟攞飛。好，首先嚟到呢度咧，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直行就喺北京路轉左，就係翻去海珠廣場，轉右就過去文德南路或者珠江路嗰個方向嘅。嚟到呢度咧，第一個餐廳嘅選擇，我推薦呢一家，叫做麥道，係唔錯嘅。不過咧，如果你係想食飯咧，還可以飲茶食飯都有嘅。但係咧一定要早，因為佢唔算好貴，所以會好多人。我哋去過珠江路嗰個分店，當時就哎呀多人到不得之了嗰種嘅，即係冇位嘅。咁我唔知呢間分店會點啊嚇。不過食飯呢啲嘢都係宜早不宜遲㗎啦。咁至於鏡頭正前方個方向過去咧，就過去譬如話邑翠路啊、團一大廣場啊、越秀南啊，大概嗰個方向啦嚇。咁珠江路市場，咁我哋打算就過去嗰度食晚飯嘅。哦，係喎，有一部中旅巴喎。係啊，嗱，有中旅巴士啊，見到喺呢個位置，應該係香港㗎啦。澳門好似應該係香港過關嘅，佢會去到香港好多站停㗎嘛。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好消息就係、睇新聞得知道，原來咧從好似係9月1號開始，咁咧喺外國入境中國咧就唔需要再提供核酸紙啦。好似話落香港、澳門都唔需要再驗嗰個黑碼啦。咁係一件好事嚟。包括我啱先過嚟嘅時候咧，我喺地鐵站咧亦都見到好多係真係好多嘅非裔人士。咁佢哋翻到嚟廣州做咩啫？梗係揾銀噶嘛，係咪先？咁樣你啲出口生意先得噶嘛，係好事嚟嘅。再嚟呢個酒店我哋都比較推薦嘅，咁住得幾好啊嗱！而且咧喺呢個酒店對面咧，其實有廣州酒家嘅一間分店㗎，係啊，好貴，好貴，但係其實好細至少深圳嗰間我用咗800蚊咯，係啊，我未住過咁貴酒店，就係咁啦。咁但係靚嘅，靚嘅。即係反正都係得兩。服務好好嘅，係服務好好嘅，真嘅。地段好靚嘅，佢哋都係咁樣樣㗎啦。
咁同埋佢會猛咁餓你入會啦，俾多啲錢又可以升呢間房啊，咁樣又送早餐啊。其實如果商務客係好嘅，但係如果遊客嘅話，我覺得尤其自由行客咧，我覺得作用不大咯。商務客梗係老細找數嘅，係咪先？好，我哋咁快揾到座位啦，而家咧啱好過咗5點半。首先我哋嚟到呢間餐廳叫做火燒私廚，咁就好近白旗二馬路嘅。鮑魚燜雞時價，一品雞蟹煲時價呢啲，因為我哋2個人食小菜就不必啦。豉油雞據說都唔錯，但係咧128一隻，我哋又食唔晒。紫薑炆鴨係咪你啱先講？我想試下啫，73蚊，係好過白切雞咧。試下呢個可以試，因為食唔晒呢啲炆鴨咧，你翻去煮多3餐都唔會難食嘅。我講越煮越好食嘅呢啲，係啊。咁啊，仲有爽鱔啦、扒鴨啦，而且呢啲預訂嘅話，呢個餐牌真係夠晒歷史啊！仲有啊，香葱淋水庫爽螺飛30蚊，係一斤啊！咁啊，再嚟睇下仲有冇啲咩小菜啊？羅氏蝦時價、蝦碌時價、香茅蝦時價、咕嚕肉果汁豬扒都係58蚊。咁啊，香芋扣肉豬扒，我唔想要咕嚕肉。係，我怕裏邊太大嚿肥肉啦。係啊，咁啊豬扒同埋我然之後咧，我哋啱先問咗阿老闆娘啦，咁啊佢呢度叫河口美食，河口喺邊度？我哋以為喺三水，其實就唔係嘅，係喺邊度啊？我又唔記得，雲浮係雲浮啊。咁啊再嚟仲有牛仔骨，都好喎，牛仔骨個女中意，係啊，咁啊唔要果汁豬扒。或者咕嚕肉牛仔骨，因為我係幾想試下嘅。聽講佢哋嗰邊啲鵝係幾好，五柳蛋30蚊啦，沙姜豬脷58啦，基本上都係呢啲價錢。對於一個粵菜餐廳嚟講唔算好平，但係老字號同埋應該份量係唔細嘅。如果蔬菜嘅話，荷塘五收咧38，蒸竹腸啊68。咁好啦，重點就嚟啦，我哋咧係想呢個。河口腸粉啦，我知雲浮口腸粉係好靚嘅，係據說咧仲係佢哋諗到腸粉呢樣東西出嚟嘅，係一個師傅諗出嚟嘅嚇。一於就咁話啦，好冇？我哋食個小菜嗱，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天字碼頭附近，咁呢度咧地名就叫做文德南路。如果繼續往北行就可以去到珠光路啦，咁啊有珠光路市場啦。如果往北行再斜少少啊，可以去到北京路地鐵站啦。然之後文德路繼續往北行就可以去得到市一宮電影院東方文德廣場嗰個方向㗎啦，同埋中山圖書館啦。然之後呢度再過去萬福路，亦都係好近嘅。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尤其你玩到近北京南呢邊咧，唔想去食嗰啲遊客餐，其實過翻嚟呢邊咧需要行8分鐘就到得到㗎啦。喺呢條街，除咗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其實仲有好多唔錯嘅餐廳都喺附近。慢慢揾，慢慢揾。你睇下佢格局，或者你問下個老細，睇下佢係咪講廣東話嘅。佢未必係本地人，但係佢講廣東話嘅，咁就冇問題㗎啦。咁啊整個酸菜魚出嚟俾你食嘅腸粉味咁，腸粉味嘅酸菜魚咁啊撈教㗎啦嘛。呢啲咧我哋係睇個老闆娘，老闆娘幾點鐘開門啊？咁佢講廣東話，咁你就信得過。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腸粉啦。咁啊從外表我講外表啊嚇，同我哋平時早餐食嗰啲咧係冇乜唔同嘅啫啊。咁但係正如我先頭所講。雲浮嗰啲腸粉咧，據說係好出名。有時候我哋出到外邊咧，朝頭早餐啊食腸粉咧，都係好中意睇見有雲浮2個字咧，咁我哋都會可以入去嘗試一下嘅。喺一啲粵菜酒樓裏邊，我唔係講早餐嗰種喎都佢哋都會有腸粉供應，不過其實通常都係陳村粉嘅啫。嗱，暫時睇見咧，佢嘅粉皮係非常之薄嘅，係現拉嘅。就唔係攞貨完之後塞啲嘢落去，你睇個葱呢度就知啦，係咪？試下先，夠薄就一定㗎啦，大家都睇見。咁咧油係好香嘅，就唔係小店嗰啲油嘅用法嘅。咁啊，佢嘅售價係20蚊，其實唔貴嘅。呢度大概3到4條嘅份量。豬潤腸添，真係好唔同嘅喎。佢豉油咧係有肉味啦。
嗱，唔係淨係得啲油香嘅，油香嘅固之然香啦，幾好喎真係。咁同埋咧，老闆娘俾咗一啲辣椒醬我哋，加少少係嘛？好香，唔好加咁多，我哋唔係好食得辣。係喎。蒜蓉你怪唔得。有蒜蓉啊嘛個辣醬。今晚咧，我哋係冇叫主食嘅，咁啊用呢個作為一個主食啊幾好喎。我要有一個有豬潤呢部分，呢個同埋啲辣椒油真係好香，有蒜蓉真香。我哋唔係好食得辣，都係陳村粉去攞貨，然之後幾靚都好，都係攞貨嘅嚇。我可以同大家講，嗰啲幾靚都好，好少會咁晏食到一個腸粉嘅。試下呢個豉油少啲嘅，咁啊佢都係有米香味嘅，真係幾好啊！唔得，下次有機會再可以試下雲浮腸粉，搞我想去雲浮嘅。但係雲浮未去過㗎，山水全部都係山咯。據我所知就係、可能唔知會唔會係全廣東省內最低調嘅。最低調啊！老婆呢個字用得好啊！最低調嘅城市係啊。好，咁我繼續食埋之後咧，仲有其他菜式。之前牛仔骨，呢啲咧係小店，我哋一眼望晒就應該真係樓上仲有嘅啊，就係亦都係咁大嘅啫，我相信。咁佢阿師傅就唔會話好大個廚房，好流水化生產，咁啊客人嚟點樣未送，仲有未咁樣樣嘅就唔同話啱先我哋經過嗰啲咧，嗰啲就宴請客人係比較好，嗰啲咧就同啲老友記啊嚟啊滴翻杯啊，或者食啲宵夜餸咁嘅，試下個黑椒牛仔骨啊，好喎、真係。我食過最差。嗱牛仔骨咧，首先一定係要醃過嘅，冇醃過牛仔骨講你都唔信。咁咧有啲醃得好離譜嗰啲咧，就會食入去就係有一陣嗰啲，好生油嘅。有啲差啲嘅，甚至乎食到雙氧水嘅味。啊，好耐之前我都未開始拍頻道嘅，我唔記得邊個，好差嘅。咁啊呢度咧就第一份量夠，有起碼7、8嚿啊，起碼我目測㗎嚇。價錢其實就唔係好貴，好似58定50，我唔記得咗啦。對比呢個價錢好經濟實惠，真係。同埋咁嘅質量，啱先點嘅時候，我擔心唔知會唔會唔係好掂嘅，唔會㗎，係啊。如果中意飲啤酒，死到啊！黑椒味又夠醒胃，熱天食呢啲好啊。行完北京路啊，天字碼頭遊完坐完。睇完嗰個珠江河啊，咁靚嘅景啊，我突然間唔通佢介紹雲吞麵咩？雲吞麵雖然好食，咁但係咁難得翻到嚟，係咪先？介紹下啲本地粵菜啊！同埋咧，廣州係一個始終係省城啊，會有廣東省嚟自廣東省唔同地方嘅人喺度居住，咁佢哋喺度做嘅菜就固之然係比較接近正統嘅。舉個例子，早幾日我哋去到開平，咁我哋冇入去食嘅，我哋見到有間係寫順德菜嘅，咁其實你會打個突，喂得唔得㗎？係咪先？你話喺度開平食煲仔飯，梗係冇得彈啦。順德菜啊，應該係啦，應該未必翻到嚟廣州好啦，我估㗎咋嚇。咁啊，梗係最好梗係順德啦嚇。咁啊，所以咧，你翻到嚟廣州，你可以食到廣東省內唔同嘅地方，譬如潮汕菜咁，亦都可以咧。順德菜咁，其實呢度都好多選擇啦，係咪？幾好呢個真係。嗰啲肉又唔會話好難咬啊！我最怕嗰種嘅，哇！又或者撲啲粉上去啊，煎到口啊，完全冇呢回事。好，最後一味餸咧，亦都送埋上嚟啦，就係呢個紫薑炆鴨，好似係叫做嚇，哇，正啊！咁啊份量勁喎嚇，70幾蚊又唔算好貴喎，70定75好似係75蚊係半隻嘅喎，哇！佢啲薑咧，紫薑咧，酸辣辣，好好味。佢唔係好辣嗰種啊，嫩薑嚟嘅。好嫩嘅薑。擺咗落去之後咧，呢樣食物咧好夾嘅喎，
我以前好少食嘅。嗰度想整碌鵝，佢用煲上碌鵝食過，近期食過，因為鴨咧有時候咧有啲腥味嘅，其實靚越係啊，但係一落完子薑之後咧冇咗。好食喎個薑，我個薑好食過鴨，呢我老婆提醒咗啦，我覺得有道理。我咧如果係我咧，下邊咧就會有好多油嘅，咁呢個都有啊，呢個唔係冇，但係相比之下咧就起碼少啲，相對少啲。我攞嚟燒最好。所以我係燒啊好啊，滴晒油佢又有道理。咁而家咧就已經過咗6點㗎啦，開始陸續有啲熟客嚟到。咁啊，聽見我哋後邊嗰啲叔叔咧、靚仔咧都係熟客嚟嘅，夾翻杯燒酒啊，整個碌鵝啊，然之後整啲腸粉啊，咁識食啊，真係好彩我哋點咗個腸粉嘅，腸粉必點啫，真係幾好。你話首先用紫薑就唔會似老薑咁辣、咁辛辣蓋過晒啲食物嘅味道。第二最好咧就係佢嘅火候，咁肯定預先燜定㗎啦，係嘛？我啲牙齒唔叻都咬得到，但係又唔至於爛，呢個就係老婆嘅形容啦。有啲咧佢擺咗好耐，又或者係燜咗好耐，佢食起身咪好似茶咁咯，好辛苦啦。呢啲咧啱啱好，又唔會話又有咬口，佢係識食啊，我其實唔係好識食嘅。嗱好啦，我哋又食飽飽，最終埋單166蚊，咁啊梗係有好多打包㗎啦，腸粉啊、牛仔骨樣樣都有打包，咁啊留翻訂慢慢食嘅，點食得㗎係咪先？嚟多3個人都未必食得晒，真係㗎。你叫多味菜咯，最多就佢都咪蔬菜咯，我哋冇叫蔬菜啫嘛。咁其實咧翻到嚟廣州啊，有啲尤其啲唔係咁出名嘅鋪頭，譬如好似啱先我哋呢啲咁咧，你喺門口望下佢，睇下佢有冇啲本地人喺度食嘢，咁就得㗎啦。不過咧有一點要注意，都係通常咧一啲相對比較老字號啊，又或者家庭式嘅飯店啊，好似呢啲小菜館咁咧，其實就會座位比較少嚇，咁啊係啦，又唔會話比嗰啲酒樓會平。係啦，價錢亦都唔係佢優勢，但係味道就真係好，唔會咧，好似喺嗰間同嗰間食起身其實一樣嘅味，只不過價錢有優勢。佢呢度又唔係嘅，嗰啲味道咧，你喺啲地方咧，第啲我哋平時都食咁多啦，好難揾到，唔好講揾唔到，好難揾到。係啊，啱先行過廚房睇見啊師傅就喺裏邊自己煮自己係啦，差唔多就係咁，真係幾好㗎嚇。好，咁啊，而家6點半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係咁嘅，嚟廣州近期新開嘅一個商場，就係喺龍崗所地鐵站上邊嘅咧一個永旺吉之島啊，早幾日終於開門啦！哇，真係好難啊，係啊，咁我哋執晒喺廣州嘅家係啊，我有睇 DV 現場，全線冇晒啦已經。全市家樂福執晒不過家樂福對我哋就冇乜情懷啦，因為我啊好少家樂福嘅，我哋係對吉之島同埋好有多係情懷多啲嘅啫嚇。多即係 Walmart 都即係係啊，即係永旺同埋 Walmart 啦，越嚟越少啦。好彩係永旺都有開翻啲分店，我唔好講咁多嘢，我哋去到再講啦嚇。而家咧就啱啱6點半啦，市場呢度咧就開始有啲特價燒臘啦，即係上到嚟又話買薯仔咧，睇見特價都想買，買唔買？呢邊亦都有好多嘅。通常咧市場到6點零鐘呢個時候咧就有好多特價㗎啦，有珠江市場呢度都唔例外嘅咩？嗱，我影唔到啊！啲精明的家庭主婦咧喺度買緊水蜜桃，2蚊1斤。真係影唔到喎！嗱，我先終於睇清楚啦，係3蚊8，但係3蚊8都好抵買啦。呢種水蜜桃喎，咁大隻嘅喎。哇！呢度仲有特價蟹，15蚊2隻啊！
有啲係喐嘅，呢個就睇唔到。好幾日我哋咪去過西朗市場啊，冷冷清清嘅，因為其實呢個世界都冇嘢，最緊要係價格嘅啫。38蚊，攞45、20都有嘅。如果中意食帶子咧，珠江市場最好啦。4蚊啊，已經算貴啊，有時啊2蚊都見到啊。呢度而家賣緊4蚊，收市特價。好啦，終於咧，我哋嚟到中山三路同埋德政路嘅交界啦，就係呢個新開嘅商場。咁以前咧，同老婆啱結婚嘅時候咧，就經常嚟呢度買榴蓮嘅。唔係買榴蓮，買咩？有個市場。唔係市場，呢度係賣羽絨服嘅。賣羽絨服，咪後邊嗰度，呢度少啲。成條街都係嚟到呢度嘅，都係賣羽絨。咁啊，依家咧就變咗一個大商場，然之後。呢度有一間咧叫咩興東樓定咩係啊，興樓。興東唔係東興順。東興順。係啦，就係以前東興順嘅位置啦。嗱，我哋入到嚟商場呢度啦，咁都旺嘅。嗱，其實咁嘅，佢哋呢度嘅永旺咧，喺今日之前嘅3日咧就開店促銷，就好多特價貨，小食啊各種嘅。咁但係因為我哋擔心到人太多啦，咁就冇辦法嘅啫。然之後永旺喺 B2，嗱呢度 B2精品超市，我哋喺呢度落去啦。嗱，話説咁嘅，呢度咧就係地鐵站嘅龍港所地鐵站，跟住咧將鏡頭轉過嚟呢度咧就係永旺吉之島啦，哇爽啊！喺呢度一路坐地鐵，可以一路嚟吉之島，呢種究竟係一種乜嘢嘅體驗咧嚇？哇，都係好多人喎！咁個女係要求話今日嚟買啲壽司俾佢食嘅係嘛？今日冇特價都咁多人啊！你睇，其實因為其實市中心好多人。其實永旺喺廣東人心目中咧個地位係好高㗎。我哋廣東人咧都係中意永旺多，而且唔好以為佢係日本百貨公司點樣，其實都係好廣東化嘅嘢嚟㗎，係咪？佢啱啱嚟嗰陣就真係好貴嘅，啲嘢好靚嘅，但係咧逐漸咧已經本土化，質量就冇變差，但係價錢又越嚟越平喎。呢個就係點解佢哋能夠長做長有，然之後少一間我哋又會覺得好惋惜，就係咁嘅原因啊嘛。嗱，嗰啲菜啊、番薯啊，全部包好啊，同埋唔貴啊，5蚊一斤，5蚊一斤計啲有番薯嚇。生菜啊3蚊9咋。咁嗱，甚至乎有肉咧，到傍晚時段就開始打折啦，梗係嚟吉之島買啦，係咪先？嗱，呢啲已經脊骨打折啦，14蚊3隻，有幾重啊？我睇唔到，字太細，老花。嗱，呢度咧仲有好多已經打折啦，可以買啲翻嚟㗎嚇。呢個貴31蚊5毫。立牌最貴嗰部分就係啲字太細睇唔到，幾重？64蚊1公斤啊！
係啊，最就都係做啦，唔似唔錯，唔係冇違嘅。終於咧，我哋又嚟到壽司區啦。咁咪諗住買啲嘢俾個女咧，全部掃晒喎，得翻呢一盒係熟嘅，因為我女係唔食生嘅。咁啊，呢啲咧都係唔啱佢嘅，呢啲全部都唔啱佢嘅，呢啲全部都唔啱。咩？呢度仲有一盒熟嘅，但係23蚊，就係唯一仲有一嚿生，就係呢盒6蚊買俾佢，打咗特價23蚊9。買啊！買夠佢氹啊，佢高興啦。買盒咧，你都冇其他。係啊。哦，話說係咁啊，今日仲要係星期2答謝日啊，咁啊，所以咧特別多人啊。咁啊，其實咧，因為我哋屋企附近冇吉之島，所以其實呢啲咩10蚊均一啊，呢啲邊啲日子有優惠啊，我其實都係唔記得㗎啦。嗰啲 sales 姐姐啱啱咁推銷賣牛奶啊！仲有麵包啦，10蚊一袋啊，10蚊3包啊，可以混搭啊！呢個係多士，即係麵包片6個半，買唔買？唔買。想食咩？唔想食，因為過幾日個女翻學㗎啦嘛。咁啊，仲有丁麵啊，呢啲應該都係正常價錢啊，22蚊一包。杯麵啊，呢啲，呢啲仲有嗰個新口味喎。日本合味道咖喱風味。呢度咧仲有好多進口嘅意麵啦，唔賣啦嚇。係屋企仲有哦。上幾次我哋去行其他大超市咧，都想買嘅。再睇下嗱，呢邊都多人嘅喎，真係幾熱鬧。咁又有嘢飲啦，又有呢啲日式燒汁啦，前邊係自動收銀台啦，鬼咁多人啦。甚至咧連玩具都有啊，零食小屋嘅小朋友準備翻學，但係反而我又見唔到有嗰啲開學文具啊、牙刷啊嗰啲，都好多人買，真係今日好抵啊可能。其實佢好細間嘅。係啊，呢間都係算細間啊，甚至乎我覺得仲細過東山口嗰間啊，農林下路嗰間嘅。係啊，而家超市可能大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我哋都係參觀學習啊，睇下趁下熱鬧嘅啫。買咗包壽司俾個女，咁我哋都埋單，係埋單。嗱，呢度咧就上翻去上邊嘅，咁啊一上去咧就已經係上邊個商場啊，咁我哋會喺度行過去坐地鐵嘅，真係幾方便嘅呢度。咁啊益咗附近嗰啲街坊市民咧。其實話說咧，我有親戚喺呢度住嘅，啱仲撞到佢添。咁啊就係方便咗好多嘅咧，喺嗰度就可以去坐地鐵啦。至於呢度咧，仲有一個拉麵店添喎，免費續麵喎，哇幾旺搶你睇下，新商場係唔同啊！呢個係亞蘭加蘭州拉麵啊。應該係啦。哇！我仲為呢個地位去地鐵站口添，我仲話住個老婆你錯啦咁。原來咧地鐵站喺呢度上去嘅，又要行多次啦。嗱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記得幫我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俾個 like 我嘅。咁如果仲未訂閱嘅觀眾，快啲訂閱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我哋坐地鐵翻屋企啦，拜拜。